嘅郭采雲小姐啦，然之後咧個攞住一隻花啦，好顯爺，有男仔送俾佢啦。係你送㗎。哦，原來。幫佢澄清唔係。自己買翻嚟㗎。我送俾佢嘅，係佢俾錢我買俾佢嘅。咁嘅事？唔係嘅，今日我嚟緊見到佢喺嗰邊唔知買乜書集。你買 fans 啊？好似唔知做乜鬼㗎。喂 Lex 啊，嗰啲啊，冇菲林啊，好貴啊。咁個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班嘅好靚女嘅林嘉娜小姐啦，然之後咧，轉身啦，轉身，然之後咧就你睇，我睇到佢咁邊嘅身材，我已經唔知講乜好啦。咁係咩啊？呢位咧就係我哋班嘅某某某啦，然之後咧某啊，你有冇交咗你？人哋個名都唔知，有冇交咗？你問我哋班嘅你？黃山苗小姐。大家群鬧佢，鬧我啦！然之後咧，見到你嘅 body 咧，我又講唔出嘢啦；見住你面孔咧，我又十分知道啦；然之後見到你頭髮咧，好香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自己介紹下你自己啦。點介紹咧？一句話，又佳麗芳嚟幾多歲？呢個寶馬，沒錯，就是個美女。係邊？ OK。呢個人稱美女，咁呢個咧，原來係美女。我哋方太啊，方太啊！因為佢多次俾人話佢壓制方慶忠，所以強烈叫啊方慶忠振夫綱啊！抗議冇啊？抗議冇啊？點啊？點啊？冇嘢講歷史。下一個啦，想採訪你同阿方慶忠嘅發展階段。冇錯，係啊。幾時擺酒啊？幾時結婚？幾時？係咯，我哋嗰餐幾多時有得飲？啱先生幾多個啊？想採訪下你係幾時認識嘅？係幾時開始嘅咧？我啲嘢要話俾你知啊。哦，唔係喎，即係唔係啦，話俾大家知。下一個冇西俾啊，費電影。下個。呢位就係鄭星小姐啦，佢攞住個 DV 唔知拍咩啦，咁佢喺度做模做樣咁樣，咁然之後咧，你睇佢啦，好可愛啦，影咗好多相都好可愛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擺個可愛嘅樣俾大家睇下。Oh yeah, baby！ 冇啦，嚟個 ending。向少一個啊！介紹我哋班嘅普通女生啦，咁然之後呢位咧特別，點解佢特別咧？唔係因為佢真係好靚，係的確佢係好靚，係因為佢成日都唔理想我。好神嘅人物喺度。呢位咧就係我哋班嘅Hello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咧就同我有個約會啦，然之後我哋而家真係有啲咁嘅事。我哋走㗎啦。OK，拜拜。